歡迎收聽深夜末班車。本作品由廣東暢讀出品，作者夜無盡，演播者不如不見。第149章殺人事件。我同李恩榮捽咗下背脊，突然間諗起結冥婚嘅事。呢個靚妹唔通想勾引我，要我同佢結冥婚？萬一我同佢真係有啲咩關係，到時我真係死到直一直嘅。我同佢結冥婚係就有可能解咗快咒嘅，但我唔知自己仲有幾耐命。況且我面前嘅李恩榮，而家我都唔知佢係算人定係算鬼。諗到呢一度，我嚇到嗱嗱聲縮翻對手，戇居居咁企喺度。應該差唔多啦，我走啦。我啱啱轉身想走啫，就聽到李恩榮喺我後邊嘆咗一啖氣。唉，郁哥哥啊，你唔理我噶啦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放咗啲水啊？放水？如果放咗浴缸入邊啲水，咁即係話佢赤條條喺外邊噶，我咪睇晒。我喺度猶豫緊嘅時候，李恩榮佢又笑啦。郁哥哥，你唔使驚，我入邊着咗底衫褲噶，你睇唔到嘅。哦，好啦，咁我幫你放水啦吓。跟住我彎腰伸手去摸浴缸下邊嗰個質，摸咗好耐，但係入邊滑潺潺，乜都摸唔到。突然間覺得有啲唔對路，點解頭頂嗰度涼浸浸咁嘅？我耷低頭一睇，死啦！有個黑掹掹嘅嘢跌咗落水入邊，我頂假髮啊！哈，郁哥哥，你個光頭好得意啊，好似古代啲和尚啊！李恩榮指住我個光頭，係咁喺度笑，笑得好開心，毫無掩飾嘅。唉，呢個靚妹真係癲得幾勻循嘅，佢自己都係光頭啦，唔通佢唔知嘅咩？我留起頂假髮，笠翻上頭，擰轉身就走咗。挨喺梳化度，我開始眼瞓，突然間諗起陳天啟，佢今日幫我頂更，都幾講義氣啊！睇嚟我以後都要對佢好啲先得啦。況且一直以嚟，陳天啟對我都算唔錯。有句古詩點講嘅話？我本將心向明月，奈何明月照溝渠。陳天啟咁好心對我冇理由狗咬呂洞賓嘅。諗下諗下，真係覺得眼瞓，一下子就瞓着咗。瞓咗唔知幾耐，突然間俾隻貓嘈醒咗。佢個地下度喵喵聲係咁叫，我趷起身啦。但係我突然間發現我身體好重，我擘大眼一睇，原來自己身上紮住一個女仔，係李恩榮紮咗上嚟。李恩榮嗰頂假髮又甩咗，佢對眼眯到實一實，似乎又翻去嗰個昏迷嘅狀態。李恩榮，醒下啦喂！李恩榮，我嗌咗幾聲，李恩榮都仲係冇任何反應，咁我唯有抱住佢放翻佢上床。啲貓糧仲有好多，我餵飽咗隻貓，閂埋棟門就離開一間房。尋晚俾李恩榮搞成晚，搞到我頭暈腦脹。望望個錶，而家先朝早8點半啫，即係話我先瞓咗唔夠5個鐘啫，陰公。唉，鬼整咯！點解會俾我遇到佢噶？係咪個天覺得我唔夠折墮，專登派佢嚟揼多我2腳啦？朝頭早個陽光好刺眼，我照照鏡，見到自己對眼居然布滿晒血絲。唉，歐陽旭啊，你真係遲早俾呢個靚妹玩死你啊！而家點死呢？呢個靚妹啱啱先好翻啲，冇理由掉低佢唔理噶。萬一俾獅王捉走咗佢，咁下一個咪輪到我？唔係啦，諗下諗下都係擺佢喺呢度安全好多啦，而且對我都有好處啊！我嚇一聲嘆一啖氣，頭耷耷咁行到去門衛室嗰度。出去嘅時候亦都要門禁卡嘅。我突然間發現我唔記得帶，咁我諗住行去保安室叫佢哋開門啦。我拱開棟門，見到保安室入邊有3個保安喺度睇緊電視。佢哋見我入嚟，居然冇理我。幾個人望住個屏幕，眼都擎埋。阿強呢，喺度嚼住個饅頭，佢面前放住一碟花生，連個嘴都唔喐啦，眼定定咁望實個電視機。
而另外兩個保安亦都係一樣，好似見到一啲好古怪嘅嘢咁。我有啲好奇啊，咁啊打側個頭裝過去，哇！真係嚇咗我一跳。電視機入邊嘅畫面好慘烈，有個女人瞓咗喺地下度，年紀約莫20零歲，都幾靚。個女人件衫由個肚中間嗰度破開咗，佢唔係露出咗雪白嘅肚皮，而係露出咗入邊嘅脊椎骨。有人將個肚入邊嘅嘢全部食晒，淨係得翻一個殼。而令我覺得最震驚嘅就係嗰條女屍嘅面上面仲帶住微笑，佢右手揸住手機，左手揸住個袋，完全似係一個行街嘅狀態。畫面突然間轉換咗，變成咗新聞直播間嘅主持人。大家好，金華市尋晚發生咗一單古怪嘅命案，一位女士喺度行街嘅期間俾人偷襲，佢嘅內臟全部唔見晒。手機發送嘅係同男朋友講嘅笑話，佢死亡嘅時間係尋日夜晚，希望有目擊者盡快打110同警方聯繫。個主持人講嘢講到震騰騰咁，佢嘅眼神亦都有啲慌張。佢咁樣嘅反應令到嗰啲恐怖嘅氣息更加強烈。強仔睇完之後，一聲掠咗水入邊嘅嘢出嚟，跟住喺度乾嘔。哇！我鬼整你咁血腥，邊個做得出噶？而另外一個保安就話：我睇唔似係人做嘅，似係一啲野獸做嘅。如果唔係，點會食咗內臟？年紀最大嗰個保安就擰咗擰頭，佢話：我睇唔似係野獸，似係俾僵屍咬。一聽到呢兩個字，我心當堂打咗個突。僵屍？唔通係獅王食人？我之前已經聽老張講過，獅王嚟咗金華，但係估唔到佢忍到而家先殺人。如果俾獅王揾到我，咁就麻煩。佢食咗傀儡公仔，知道我哋嘅名。你話一路揾到過嚟，都唔係話冇可能㗎。老張講過，獅王食咗傀儡公仔可以增強功力。如果食埋我同李恩榮，話唔埋可以功德圓滿，成為飛屍。自古有童男童女養飛屍嘅傳聞，但凡僵屍食咗童男童女，或者就可以變成飛屍。我唔知道獅王點解要食我個公仔。我突然間諗起蘇七七講起嘅天選者。天選者係個天嘅選擇，只有天選者先可以俾人召喚。如果天選者被陰煞侵蝕，亦都有可能變成極為兇殘嘅殺人魔王。我唔知道蘇七七佢咁樣講係咪危言聳聽，但係呢個時候諗翻佢講嘅嘢，搞到我有啲心翳。同埋蘇七七究竟去咗邊度呢？一路咁樣諗，一路想行，我突然間唔記得咗門禁卡嘅事。我同阿強講咗一聲，但阿強冇理我，繼續睇電視。仲求其揾一張通用卡俾我嘟卡出去添。我忽然之間諗起一樣嘢，獅王可以變成任何人個樣。你話如果變成高級公寓入邊嘅人想混入嚟，都唔係話冇可能噶。所以我嗱嗱聲同阿強講：阿強啊，你要認真啲查門禁卡。如果冇帶門禁卡嘅，千祈唔好俾佢入嚟啊！話唔定係變成人形嘅妖精，到時食咗你添啊！點知阿強聽完我講，就揭一聲笑咗出嚟。佢一嘢捉實我，同我講：你條友啊，咪鎖未好啊！自己唔帶卡走出去，翻嚟嗰陣時啊，我唔俾你入嚟啊嗱。係，佢唔講我都爭啲唔醒起添。我翻嚟都要門禁卡噶，所以我就笑住咁話：好啦，咁我翻去攞咯，等我一陣啦吓。為咗穩陣起見，我都唯有翻上樓攞。攞完門禁卡，我行咗出街。條街上邊並冇咩異常嘅情況，啲人仲係好忙碌咁行嚟行去。睇嚟死咗一個人，並冇掀起有咩風波。橫掂每日都有人死噶啦，又唔係咩新鮮嘅事。我記起上次我仲未買到狗血，所以嗱嗱聲又去一次。去到步行街嗰度都仲係咁多人，似乎冇咩變化。狗肉店嘅老闆見到我，離遠就對住我笑騎騎咁大嗌：誒，靚仔，你又嚟啦？遲咗咯，今朝一早俾人買走晒啦。仲係嗰個人啊，
係啊，佢話如果你嚟搵佢呢，就嗱嗱聲去，佢有緊要事同你講喎。我聽到個老闆咁樣講，我心都驚咗一驚。老張果然有翻兩度，佢竟然知道我有事要搵佢。我同嗰個狗肉店嘅老闆講聲唔該之後，就嗱嗱聲去買嘢，都係照舊噶啦，幾斤牛肉，幾斤白酒。買完啲嘢打車，好快我去到金華市嘅郊區。